好，俾啲掌聲 Eric 啊！頭先我介紹咗阿 Sky 啊，Eric 睇就唔好走住。阿 Sky 咧安咗個新安，咁咧就周圍喺天水圍、元朗、屯門咧就播你嗰啲 BB 班特輯，唔係播我喎，播你喎，真係幾妒忌啊！你話真係嘛？咁所以阿 Eric 呢個 BB 班特輯咧，可以話係人民力量嘅秘密武器，一個禮拜10幾萬 kick 啊！10幾萬啊，高嗰個12、13萬 kick 啊！係嘛？我諗即係呢，我諗如果講呢個公民教育呢啲課程同埋啲講政治呢啲短片咧，呢啲破紀錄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啊，即係佢又唔係準備得好喎，佢嗰啲嘅又唔係準備得好，呢個即係好多時咧係臨時揾啲雞油紙寫咗啲字又唔係好靚，咁咧就寫咗貼出嚟，跟住呢個打交叉，嗰個整個箭嘴，咁啊係㗎咯喎，但係都10幾萬 kick 喎，幾驚人咧！咁所以你要你埋嚟同阿 Sky 多謝聲佢周圍播你嘅片啊，幾犀利啊真係嚇！阿 Sky 埋嚟 ，Sky。阿 Sky 咧特別為呢次選舉咧整咗個新 mon 咧，咁啊周圍落區咧就放呢啲短片好有新聞真係。佢講唔到嘢，但係佢可以透過打字咧，佢用個下巴控制嘅機咧可以打字，咁透過打字咧可以同你溝通點埋你可以睇到個 mon 佢聽到你講嘢嘅，佢聽到你講嘢，但係佢講唔到，好辛苦啊，發覺佢，不過就好有心我哋今朝喺元朗開檔，佢一早嚟，今朝元朗幫我哋開完檔，跟住家就過嚟呢度咧就參加呢個遊行，跟住喺網上咧就幫佢做好多宣傳。咁有時有啲街坊唔係好知咧，就走嚟話：大搞你唔好利用呢啲傷殘人士做選舉啦咁咁我哋話俾你知咧，佢係自願報名、自願參與嘅。有時我同佢講：你休息下啦咁。佢話唔得，一定要出嚟。佢話出嚟咧感到好自豪感到做人咧好有呢一個嘅成果，有意義大家俾啲掌聲啊 Sky 啊嘛，好難得Sky 以你為豪我哋人民力量嘅超級助選團，我成日話Sky佢個個都幫人民力量個個都幫嘅咁所以好難得。我哋會等前面嘅隊伍一起步咧，我哋就會跟住我哋前面嘅隊伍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位最晒嘅，因為我哋係即係企咗後邊。工程要話得幾千人㗎喎，家下可能係啦，家下都萬到啦我估，家下都萬鬆啲啦3個場。今日應該有5萬㗎啦。太晒啊，因為特別好多人企喺旁邊，次都係啦，你一起步啲人就加入啦，費事晒。我諗5、7萬有今日。你2點鐘已經地鐵逼啦。大家如果有遮嘅咧，可以開遮，唔好自己喺度乾晒有遮就開住把遮，冇咁辛苦，唔係應該暈㗎，喺度曬幾個鐘頭。呢2、3點呢啲太陽咧係好毒㗎。唔係紅太陽一定好㗎嘛家下呢個中國咧最中意歌頌紅太陽。即係隨着地球暖化咧同埋共產黨嘅暴政咧，呢個紅太陽變咗係一個嘅殘害人民嘅一個嘅象徵嚟㗎啦，開始啦。